大家好，又嚟到小寶好交啦。今日為大家介紹咧就係工匠堂所出產嘅《聖鬥士星矢青銅五小強》啦。咁呢套《聖鬥士星矢》咧就係由車田正美老師啦，佢喺1985年開始出嘅《聖鬥士星矢》漫畫啦。咁當時就出咗有呢個12黃道篇啦、12星座黃道篇啦。咁跟住就係呢個海王篇啦，同埋冥鬥士篇，咁主要都係圍繞住呢三大篇嘅故事啦。及後咁喺1986年開始咧，電視台亦都製造咗開始製作咗呢個聖鬥士星矢嘅動畫啦。total 有114話嘅，囊括咗漫畫大部分嘅故事啦。但係偏偏咧就係漏咗呢個冥王篇咧，當時係冇製作到嘅。呢個就原因就要即係可能當時就係即係佢預算啦，或者係佢去到嗰個即係去到嗰個故事，佢可能個漫畫同埋個故事嗰度係未可以銜接到嘅時間啦。咁所以當時佢哋係冇製作到嗰個冥王篇嘅。實際如果真係大家知道個原因咧，可以喺嗰個留言度話翻俾我聽啦嚇。因為當時都即係好期待啊，其實好多我記憶中好多朋友都好期待佢會製作埋呢個冥王篇。就算你話唔係話連住，咁都起碼隔1-2年你再出翻都會即係大家都會有個盼望喺度。但係後尾要去到成2002年啊，先至有出到呢個冥王篇嘅。咁大家都好開心啦，起碼佢完結咗，即係跟翻漫畫完結翻晒成個故事啦。及後都有再出一啲動畫，例如 Omega 啊、冥王神話啊嗰啲，佢都有出到嘅。但係其實我諗大部分啦，星矢嘅 fans 啦，都係比較 focus 喺主漫畫當時即係主本身嗰28卷漫畫啦。最初頭車田老師畫嗰28卷漫畫入邊嘅星矢嘅故事啦，即係去到冥王篇咧，其實我哋即係老餅啲，我哋嗰輩咧都當佢完㗎啦。後邊嗰啲就 bonus 咯，即係因為後邊嘅故事咧，其實佢都係有講到星矢後尾就着呢個已經係承繼咗呢個人馬座聖衣啦，12星座人馬座聖衣、黃金聖衣。但係個故事已經係繼續發展落去，唔係話即係我自己覺得個故事就有少少夾硬嘅再添加落去啦。但係我覺得如果話係你唔介意，你係 fans 咁都可以會繼續睇嘅。但係即係我就覺得如果完整性嚟講咧，就係其實早期嘅28卷漫畫我就當佢係一個完結㗎啦嚇。咁當然啦，你話如果商品嚟講，佢Bandai 佢梗係不停想出新嘅 product， 即係等於龍珠啦、Super 啊咁樣，咁變咗佢就可以不停可以出 product 去買錢啦。呢個係作為即係去 run 一個 business 或者係即係作為一個玩具生產商係必須佢哋一定係會咁樣做嘅。但係喺我哋自己 fans 即係話中意呢套動畫啦，或者中意呢套漫畫嘅 fans 嚟講咧，其實就另一個諗法啦，即係完整性係比較緊要啦。咁好啦，咁我講翻今日要介紹嘅工匠堂嘅青銅五戰士啦。天馬座、天龍座、天鵝座、仙女座同埋鳳凰座啦。咁我呢個 version 咧，工匠堂我買呢個 version 咧就係普通版嚟嘅。普通版就係話佢個上色咧都係以有啲又係原色膠啦或者係膠嘅即係令面為主嘅。但係以我所知咧，工匠堂係有出一 set 咧，佢有啲泰國限定版啊嗰啲咧，其實嗰 set 係即係如果你講我覺得係外觀上靚咧，其實我就會中意嗰 set 多啲，因為嗰 set 係金屬圖面啊，金屬色噴油嘅圖面咧，咁係比較切合動畫入邊啦，同埋係真係靚仔啲嘅。但係因為嗰套咧唔係咁易買到啊。我真係想我自己就真係想儲齊起碼儲齊青銅五個聖鬥士先啦。你話
嚟緊佢可能會出嘅12黃金戰士咧，咁到時我都會儲嘅。但係問題我諗12隻嗰個路途真係非常之漫長，因為我記得呢5隻咧，我都係24年定23年開始儲，都要成3年時間佢先至出得晒呢，接近3年時間佢先至出得晒呢5隻。咁變咗因為嗱工匠堂都有好多唔同嘅 product line 啦，咁變咗佢唔係話淨係出星矢啊嘛，咁變咗如果佢遲啲佢出黃金12星座，我諗都要儲齊咧，都比較耐啲嘅時間啦。所以咧嗱，你哋今日都聽到我揀選嘅歌曲咧，唔係第一季嘅 opening 嚟嘅，即係唔可以話叫應該話嗱，佢 total 如果舊版嘅卡通咧，嗰114話咧，其實係得2首 opening 嘅啫。咁我呢首咧就係 Soldier Dream 咧，就係第二首，即係第二首 opening。咁我就因為呢首係我比較喜歡嘅，所以我揀咗呢首。因為我唔知我下次再出呢個工匠堂嘅聖鬥士咧，可能係幾時啊？因為我未必會係佢出一隻黃金我就出一集，咁可能我都係儲齊幾隻啦，起碼咁幾隻我諗又要幾年嘅啦，所以我就會揀咗首我中意嘅 opening 嚟做我呢個今集介紹嘅 opening 咯。好啦，咁嗱，好似頭先咁講啦，我就比較喜歡泰國嗰啲限定版嗰隻黃金色嘅，即係嗰隻金屬色啦。咁希望唔知工匠堂遲啲會唔會再版或者點樣？不過佢再版嘅機會都好低，所以我就儲咗一套，起碼我都叫做還咗心願啦。因為以前咧我都有儲聖衣神話嘅，即係 Bandai 聖衣神話啦。咁第一咧佢就係出完 version 1咧，又出 version 2啦。咁佢當然 version 2咧係真係靚仔好多嘅，即係咁。但係你不停咁樣出 version 2，即係我哋嘅即係唔係個個買家嘅荷包都係無限噶嘛。咁變咗。而且買聖衣神話咧有一樣嘢係我自己後尾發現嘅，我自己嘅問題啦嚇，唔係即係好多人會 display， 但係聖衣神話咧我真係冇乜點 display 過，因為大家都知道佢鍍銀嘅嘢咧，你 display 咧，除非嗱有啲 collector 咧佢會噴一陣防鏽嘅，或者係令到佢唔好難接觸到氧化嘅塗層啦喺面度，咁變咗照 display OK， 但問題係。你咁樣就即係已經係損壞咗原本嗰隻 product 嘅 coating 啦。咁另外就係話，如果你咁 display， 就算我擺喺個櫃入邊，我用啲 3M 去封條去封咗啲罅位，其實佢點都有啲塵走入去嘅，同埋佢點都有少少氧化。咁變咗我就比較麻煩啲咯。即係我幾個人，我就盡量唔想佢有咩耗損啦。咁所以其實都係擺喺盒度睇多。咁變咗久而久之，我買咗咁多年咧，我就覺得。即係其實冇咗嗰個玩味性啊！咁後尾我開始儲膠之後，我都一路好期待有冇邊間廠商佢會出聖鬥士咧？哇！咁後尾工匠堂真係圓咗我心願。咁起碼我而家就算我 display， 我喺屋企 display 我都唔驚，我就咁擺。咁我要譬如我而家要呢一刻要做節目嘅時候，我都係揾紙巾抹一抹走啲塵，或者噴一噴走，揾啲噴筆，揾啲譬如相機噴鏡頭嗰啲咧，嗰啲擠去擠晒啲塵啊，掃晒啲塵走，咁我就 OK， 已經可以攞嚟做節目。咁之後我又係擺翻喺櫃又好，喺就咁好。你見到我後邊平時啲膠咧都係咁樣擺喺度嘅啫。咁變咗我覺得工匠堂真係還咗我心願咯。同埋咧佢哋，你會見到佢哋嗰個人樣咧，即係嗰個面相咧係製作得非常之近似嗱，即係唔係我自己話喜歡工匠堂我先咁講係。事實上，佢每一件 product， 佢每一個 IP， 佢都係製作得好似嗰個原本卡通入邊嗰個樣嘅。咁我覺得呢樣係幾緊要嘅，因為你話身體身材手手腳腳嗰啲，佢做得冇可能完全係跟足卡通嘅。但係其實我覺得嚇呢5隻其實係非常之似啊，非常之似，同埋佢亦都冇失去一個朗膠嘅玩味啦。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非常之推介大家如果仲而家，因為而家其實都唔平㗎啦，大家而家上網睇翻咧。但係如果你話見到仲有人會用一個比較相宜價錢放出，而你又喜歡咧，我覺得真係唔好等啦。即係因為呢啲膠品咧慢慢只會越嚟越少人，即係買少一套就得少一套，因為佢未必會再出嘅。咁變咗大家如果覺得係啱自己心水嘅就價錢啱啦，當然啦，唔係話咁啊可以出手啦。另外好似頭先我咁講啦，因為我就淨係揀咗啲5隻嘅。咁另外其實佢當時咧有一個
黑色版本，即係其實嗰個皇宮爭奪呢個假黃金聖衣篇入邊咧，另外都有5隻黑色黑小強嘅。咁嗰5隻咧我就冇買到啦，因為我就麻麻地，所以其實我就儲唔齊嗰隻，因為你要儲齊晒呢10隻咧，你先至可以儲齊到佢嘅配件咧，你先可以合體到嗰個假黃金聖衣嘅。我就冇去，亦都冇另外去購買，因為我見到有人係另外拆出嚟去賣啊，嗰隻假黃金聖衣。咁因為我對嗰隻假黃金聖衣我唔係十分眷戀或者係好有感情咯，我就冇買，所以我就淨係決定咗買呢5隻小強啦。咁及後我知道佢哋都公進堂都對大埔宏福苑咧有做咗個籌款咧，有另外一隻金屬色嘅紫龍嘅。咁即係我覺得如果大家係當時係有支持佢哋嘅，我覺得都係一份心意啦。係啦，咁我亦都覺得公進堂做呢件事係非常之令到大家即係有個欣慰喺度啦。即係佢亦都付出對呢個大埔宏福苑嘅災難咧，亦都有嗰個即係有個敬意嘅付出喺度。咁我亦都覺得好多謝公進堂有呢個咁嘅舉動啦，係嚇。咁難得有一間本地嘅玩具製作公司，佢有做呢個動作，我覺得即係好感動啊！即係見到，即係我唔係話其他冇做呢樣嘢嘅公司係乜嘢，但係即係真係好少有嚇。亦都我見到好似得佢哋咁做玩具公司嚟講。咁 anyway， 咁嚟緊我都好期待佢哋嘅黃金12星座啦，因為喺我自己都係對星座嗰樣嘢咧都比較有啲特別嘅偏好。咁尤其是佢黃金12星座，即係都冇乜邊套卡通有整呢個黃金12星座。咁希望佢能夠盡快啦，即係我都覺得要慢工出細貨嘅，但係就希望唔使咁耐啦，能夠我哋可以儲齊呢個黃金12星座嘅浪膠啦，係啦，咁嗱，今日我介紹呢個公進堂嘅聖鬥士嘅5位青銅聖鬥士咧，就到而家啦，到而家為止啦。咁希望下次我盡快啦，可以介紹埋黃金12星座啦。好多謝我嘅 channel 嘅多謝你哋可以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埋 comment 我嘅節目啦。OK， 多謝晒你哋嘅欣賞，下次再見，拜拜。